灣區置業要安心，買樓一定要揾羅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羅賓置業嘅阿華 Kelly。咁今日嚟到咗係港口鎮嘅上城南岸呢個項目嘅。咁今日呢條視頻就係為大家更新翻呢個樓盤而家賣緊啲咩貨，有啲最新嘅政策同埋佢嘅價錢嘅。跟住我鏡頭繼續睇落去。而家 Kelly 咧就喺上城南岸嘅售樓處嘅，為大家介紹翻佢成個區位啦。咁我哋上城南岸嘅呢個樓盤啦，總共有7棟樓㗎。咁其中咧6棟係住宅，1棟啦係公建配套，就係我哋眼前呢個矮少少嘅樓棟啦，就係作為一個幼兒園嘅。咁而家我哋7棟樓啦，其實目前咧剩低嘅貨量已經唔多㗎啦。例如我哋嘅4棟啦、5棟、6棟、7棟已經基本上係售罄啦。咁而家加推啦就係我哋嘅3棟嘅3號樓2梯4房。咁戶型上咧係有4個職嘅，咁另外咧仲有少部分嘅貨量啦喺我哋嘅6棟咧係一個小高層，咁係獨梯獨戶啦，而家得翻係5套貨嘅。咁睇翻下我哋成個樓盤啦，佢嘅一個設計啦，基本上係叫做點陣式嘅一個佈排嘅，所以咧佢樓間佢會比較闊啲，包括埋佢嘅景觀視野咧都可以做到冇咁多嘅遮擋嘅。咁另外我哋嘅大門口啦，就喺我哋嘅4棟嘅樓下嘅。大門口呢度就已經有我哋嘅榮里巴士站啦，我哋香港街坊可以直接呢度坐巴士翻到去香港嘅。咁再睇翻我哋上城南岸嘅一個交通配套啦，同埋一啲周邊嘅生活配套嘅。咁港口嘅話啦，其實佢嘅商業嘅配套係非常之豐富嘅。咁我哋坐車大約係10分鐘啦，已經可以嚟到咗我哋嘅萬民匯啦、上城嘅 V Park 廣場啦，同埋保利廣場嘅。咁呢邊係有3大商圈俾到我哋選擇。吃喝玩樂係一應俱全嘅。咁另外啦，喺呢個位置我哋嘅保利廣場啦，仲有2個直通巴士站，可以大家選擇翻到香港，我哋嘅永東巴士站啦，同埋我哋嘅樣樣巴士嘅。咁成個區位睇落嚟就係上城南岸，唔單止係我哋講價錢平啦，周邊配套係好成熟，而且係好方便。咁啊，呢個性價比就極高啦。咁而家就跟住我鏡頭去睇下佢嘅示範單位有啲咩戶型，有啲咩優惠政策。我身後啦就係上城南岸而家加推嘅最後一個樓棟，我哋嘅3號樓啦。咁隔離就係我哋嘅2棟2號樓，2棟樓啦，佢嘅格局戶型係完全一樣嘅。3棟嘅樓下啦就係我哋小區嘅大門口，可以望到啦。3棟係望住我哋成個小區園林嘅。呢度咧一個好靚嘅綠草坪，咁啊放置咗一啲露營嘅裝備啦。我行喺呢個小區俾我感覺咧就係非常之舒適同埋舒服嘅。咁我哋往前行啦，可以睇到呢度小區啦係佈置咗一啲可以俾我哋業主休閒嘅地方嘅。呢度係我哋嘅生活美學館啦。咁我哋5棟樓下其實就係望住我哋嘅泳池啦。呢個泳池啦話大唔大，話 OK。咁啊，供我哋遊樂下、玩樂下都 OK 嘅。咁而家跟住我鏡頭啦，就去睇下我哋嘅示範單位。Kelly 啦就上到3棟嘅實體樓，而家我喺2樓嘅。咁我哋一出嚟嘅話咧，佢有2部 lift，因為佢係2梯4房嘅戶型設計嘅。咁我嘅左手邊啦有2戶我哋嘅03戶型同埋04戶型嘅。03啦係我哋79方嘅3房1衛，咁總價啦係講緊係69萬起就有啦。咁我哋04啦就係3房2廳2衛嘅89方啦。咁我哋呢度右手邊嘅話咧有另外2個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我哋110方嘅大4房南北對流嘅。咁我今日咧係主要同大家推介啦，皇牌戶型89方嘅，可以做到3+1房啦，仲要係南北對流嘅。經我鏡頭繼續睇，一入嚟啦，我嘅右手邊呢度可以做翻個玄關櫃，做鞋櫃嘅。咁點解佢可以做到3+1房呢？因為我嘅左手邊呢個空間啦，佢係屬於全贈送嘅。呢度可以做翻我哋嘅興趣房、麻雀房，或者係做翻個書房都可以。咁入到嚟睇到呢個格局啊，南北對流2個廳，而且嘅話咧採光通風係直接拉滿嘅。咁可以睇到呢邊咧係我哋嘅飯廳同埋廚房嘅。而家睇到呢個係精裝修嘅單位啦。跟住我鏡頭啦，繼續嚟睇下我哋入面嘅3間房。左手邊啦，呢度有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我哋嘅馬桶啦、淋浴間啦，包括我哋嘅鏡櫃都係交樓標準啦。咁呢度咧係另外一間客房嚟嘅，呢間客房做長輩房係最合適不過噶啦，因為佢係南向啦，有採光，而且又比較近我哋嘅洗手間嘅。呢度呢間房啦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做翻另外一間我哋嘅睡房都可以。有親朋戚友嚟到嘅話咧，可以安排呢間房。咁最後嚟睇下嘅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呢個主人套房嘅話咧，佢成個空間係非常之寬敞，
1.8米嘅床啦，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。呢度自帶一個洗手間，咁我唔使同人哋爭啦。89方嘅呢個單位啦，總價係90萬起嘅，而家啦仲有低首付政策，3萬蚊就可以攞低啦。除咗我哋係現有嘅精裝修家父之外嘅話咧，發展商仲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嘅。咁而家啦，發展商誠意滿滿啊，最後清凍清貨噶啦，仲送埋你山姆會員嘅購物卡啦，我哋榮利巴士嘅車飛嘅。咁另外嘅話啦，仲有部分嘅單位同埋戶型啦，係可以贈送埋產權車位嘅。如果你而家刷到我嘅視頻，麻煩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你想攞更加多嘅詳細資料嘅話，歡迎可以 PM 我嘅，咁我帶你過嚟實地睇樓啦。今期節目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